Hello， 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reeforsound.com。大家咧成日睇嗰啲音響器材、啲串流機啊、播放機啊，成日都會見到你啲歌喺邊度嚟啊？好簡單啫，你每個月俾幾十蚊，咁啊跟住訂咗個串流服務，咁你咪有歌聽咯，係咪先？但係有啲朋友咧係覺得淨係串流係唔夠嘅，總之就想聽除咗串流平台之外嘅自己檔案。玩音樂串流咧係有一個免費嘅平台，大家成日睇唔同嘅音響產品測試，特別係串流音樂咧都會見到。啲機係好多都支援 UPnP server， 每一次咧我哋都會示範呢個 UPnP server 點樣可以播到聲，但係好似冇乜點樣示範過點樣起呢一個 server。今日呢條片咧就會同大家手把手同大家示範點樣由零開始，將一個免費嘅 UPnP server 裝喺自己嘅內聯網裏面，係裝喺邊度都得㗎，唔同平台嘅電腦、唔同牌子嘅 NAS 都得。教學即刻嚟！我哋先入去呢個 minimserver.com 嗰度再睇睇啦。佢能夠讀取你檔案入邊嘅 metadata， 跟住就將佢變成你嘅音樂資料庫。咁你就會見到啦，哇幾多 Windows 啦、macOS 啦、Linux 啦、QNAP、Synology、DSM 4567，基本上每一個平台一樣咁 set 法嘅啫。咁我就響我自己嘅 NAS 嗰度做示範啦。咁我自己嘅 NAS 就係 QNAP TS664。嗱呢個就係我 NAS 嘅平台啦。基本上如果你係 QNAP 又好或者係 Synology 嗰啲都好咧，其實你去翻佢哋嘅 App Store、App Center 之類，你就會見到已經有噶啦。嗱，好似而家喺個 QNAP 嘅 App Center 嗰度咧，你見到佢有 Mini-M Server，個 NAS 嗰度咁安裝就得噶啦。咁樣安裝緊，安裝完成，咁我哋可以撳開啟去睇睇究竟有啲咩要 set。嗱，咁呢一個咧其實就係 Mini-M Server 嘅設定界面，好簡單啦嚇。見到我已經 set 咗啲嘢噶啦，因為我之前係 set 過嘅。如果你見到係未 set 嘅話咧，你第一時間要做嘅嘢就係翻 Properties 呢度。首先你想個 server 嘅名叫咩名啦，任你改噶，冇所謂。到時你會喺嗰啲串流播放機度見到呢個名噶啦。跟住更加重要嘅就係究竟係邊一個 directory 入邊擺咗你嘅歌。條 path 咧唔係一撳個加號就揾到嘅，條 path 咧每一個平台都有啲唔同。呢個亦都係最難嘅地方啊！如果喺 QNAP 嘅 NAS 上面嘅話咧，條 path 就係slope share 你嘅 folder 名，咁我就係 music 嘅 folder 啦。咁但係咧，我唔係成個 music folder 入邊嘅歌咧都要擺落 server 嘅喎，因為有啲歌咧我未處理嘅，我淨係要呢3個 folder 入邊嘅歌擺落個 music server 入邊嘅啫。咁點算咧？咁就要逐個 folder 條 path 擺落去 mini server 度啦。個 folder 咧就係 share slope 呢個 OK。咁跟住咧第二個咧。copy 條 link， 擺下個名，好搞掂。你已經有晒你要擺落去你個音樂資料庫嘅 folder 入邊嘅歌啦。咁如果你分到好細嘅 folder，你喺度慢慢搞得。咁 save， 咁 restart。咁理論上咧，佢而家你見到佢呢度有個 status 啊，呢一行。咁而家就個 server restarting。咁如果你話我啲 file 改變咗、加咗、減咗，咁點咧？咁其實你只係需要呢度咧，撳一下 rescan 咧就得噶啦。就係好簡單，完成晒成件事。咁你會見到咧喺個 tag 嗰度有個顏色嘅，而家就係黃色，最尾係綠色先得㗎。好啦，咁等一陣之後咧，而家個 media status 咧就係 running，咁個 logo 咧就會係變咗綠色㗎啦，搞掂晒㗎咯。好啦，你已經裝好咗 Mini-M Server 㗎啦，就係咁簡單㗎咋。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啲串流 app 啊、串流播放程式嗰度睇下點用佢咯。好，咁我哋就用 JPlay 嚟到去試啦。咁我哋睇設定先。咁就喺左下角 settings， 好啦，入嚟設定啦。咁 search devices 咧 ，search 咗之後咧，你就會見到有啲乜嘢係可以播歌噶啦。串流服務你 login 咗，咁就有啦嚇，login 咗。UPnP 已經起咗喺你內聯網度啦，咁你就見到 Mini-M Server 啦。我要揀 UPnP 啦，今日我哋要示範呢個，剔咗佢。咁跟住咧就佢有啲基本嘅嘢，暫時都唔需要搞佢嘅，撳一下 save。然之後咧，佢就問你要唔要 synchronize， 咁你就要 synchronize 啦。通常佢都要你 scan 一次 ，copy 咗個 database 嘅資料，等你可以睇到。咁 yes 啦。好啦，咁呢段時間咧，佢就會掃晒你成個 library 嘅歌。正路咧，嗱我而家係大概好似2000隻碟到 DSD 啊、Hi-Res 啊、PCM 同埋嗰啲 CD 檔案都係咁上下啦。你見到佢個 scan 速度都幾快啊！咁呢段時間你唔好熄咗個 app 啦。好，搞掂。跟住你出翻去望一望3302嘅 albums， 佢支援 cover art 啦，佢支援 Hi-Res 啦，佢支援 DSD 呢啲佢寫住 DSD 啦。
跟住 CD 就 CD 啦，只要你個裝置、你個播放機支援到個格式嘅話咧，你就播到噶啦。咁我簡單試埋其他平台啦。MacOS 係點咧？咁啊 download MacOS 嗰個落嚟啊。好 allow。咁啊，你見到有啦，係啦。咁啊，如果你啲歌係擺喺 music 嘅 folder，咪揀 music 嘅 folder 咯。跟住撳 allow，咁跟住就得噶啦。基本上我使用界面都係差唔多嘅啫。嗱，咁 Windows 咧又點咧？咁就都係咁 download 嘅咋。呢度提一提，就係喺電腦界面度咧，我發覺佢都係要裝咗 Java 先至可以用到嘅。喺官方網站咧，呢度你可以直接入去 Java， 咁啊64-bit Windows offline 啦。有啲人可能咧就唔想裝 Java 啦，唔想裝就用唔到噶啦。都裝咗啦，咁啊裝咗喺下邊啦。你見到右上角有啦，咁一樣啦。佢第一下入去咧就會彈個窗出嚟，你就喺嗰度揀你要嘅音樂嘅 folder 啦。咁啊，如果你有啲音樂喺音樂度，咁啊照撳咯。係啦，咁你見到綠色啦。就係咁簡單，一樣係有翻有條 path 嘅。咁呢啲 path 都比較容易揾啊。好，咁啊，最後睇埋 Synology 啦。我哋去翻套件中心，即係 App Center， 可以直接揀就得啦。安裝、接受、下一步完成。咁啊，撳開啟望一望啦。Accept license terms 啦，又係要揀 directory。directory 喺邊度？喺呢度。方法就係入去個 file station 度 music， 見到呢度我都有一個 backup 喺度啦，一樣都有幾個 folder 嘅。咁就揀 DSD right click 內容位置 copy content directory 呢度 save。咁你見到佢嘅 status 佢已經 rescan 緊㗎啦 ，icon 變翻黃色。好啦 ，scan 好啦，咁就變翻綠色 running 啦。兩個 NAS 啦，QNAP Synology。兩個電腦平台啦，Windows、macOS 咁都示範咗點裝，基本上都係大同小異嘅啫。最難其實係 QNAP， 因為個 path 係要自己加嘢，其他嗰啲都唔係好難。咁當然啦，好似我咁樣將個 Mini M Server 咧就裝咗落去個 NAS 度，咁你未必下都要 log in 埋佢，開埋個 UI 去睇。咁你有咩方法係可以喺你個內聯網度容易啲去處理下呢一個你個 Mini M Server 咧？咁你就可以喺你嘅電腦嗰度裝一個軟件叫做 Mini M Watch， 咁就用嚟控制你內聯網裏邊行緊嘅 Mini M Server， 就唔需要次次都入去個 NAS 度揀啦，你可以喺你電腦度揀啦。咁就係 Mini M Watch 下邊，咁就因為佢主要都係俾電腦用啦，所以基本上就係得3個平台嘅啫。咁我哋而家用 macOS 啦，喺畫面嘅上面咧就會見到有個音符，咁呢個咧就係 Mini M Watch， 就用嚟監察住 Mini M Server 嘅，包括可以 restart 啊、rescan 啊、揀過晒啲 folder 都得，完全冇問題嘅。基本上咧由得佢行得噶啦，直至到你嗰啲歌曲嘅檔案加咗啲新嘅落去，或者減咗啲啦。總之你喐過你server 嘅檔案，你需要 rescan 嗰陣時，你先要搞佢嘅啫。咁啊，呢個簡單點樣裝呢個 Mini M Server 嘅示範咧，就嚟到呢度為止啦。咁希望幫到大家。咁呢一個系列嘅影片咧，我都即係應承咗好多朋友話都會拍啦。咁但係其實好老實，我係好擔心呢啲影片嘅收視、教學啊、示範啊，或者係講一啲技術嘅分享咧。其實理論上係真係養分係比較多啲嘅，即係大家可以喺條片裏面學習到嘅嘢會更加多。但係現實上咧，就係我哋每都發覺啊，就係純粹係講產品嘅推廣啊、實試啊，即係呢啲片嘅收視嘅 views 反而可能唔知點解會仲多嘅。咁所以我哋對於我哋嚟講咧，就有時會覺得啊，做呢啲片會唔會好似費時失事咧？會唔會攞啲時間去試多2部機仲好咧？但係我覺得即係作為一個影音頻道，除咗係產品之外咧，咁如何更加愉快、準確、輕鬆咁樣使用產品咧？我覺得都係我哋一個其中一個責任嚟嘅，所以我都想即使我放低咗呢啲片，我哋都想繼續可以還原翻。基本上咧，我都會做多幾次咁啊，作為一個 beta， 作為一個測試觀察下，睇下會唔會有多啲朋友睇啦。咁如果係真係慢慢都開始多朋友睇嘅話咧，咁我就一定係會
每一個星期我哋都做一條呢啲咁樣嘅片，希望可以即係幫到大家，咁啊俾多一個廣東話同音響有關、同影音有關內容嘅片俾大家去欣賞啦。咁你哋啱睇嘅話，俾個 like 啦、留言啦、分享啦，咁就希望可以幫到演算法，令到呢條片多啲人睇。咁啊，等我哋咧有更加大嘅動力咧，去做更加多類似嘅影片。咁就等我哋冇覺得做完之後對空氣做咁樣。下集想睇啲乜嘢咧？我就其實都有啲準備噶啦。今日我就講咗係一個 UPnP server 啫。咁嗰啲檔案係點嚟嘅咧？咁當然，如果你同我講好不負責任咁講話，我個 friend 俾晒我啦，咁呢個咧我就 no comment。但係如果你話唔係㗎，我係想自己建立自己嘅 database 嘅，例如我會 rip 自己嘅 CD， 跟住我會自己買一個正版嘅 high res 嘅檔案。咁我點樣可以將呢一啲檔案嘅 metadata 變成一個可以俾 UPnP server 讀取得正確嘅方式呢？有冇一個示範呢？咁呢樣嘢我都想做一個 video 嘅示範俾大家嘅，咁密切留意住啦。咁就靠你哋嘅支持啦。